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，又係做運動嘅時間啦吓。今集係33集喎，係咪吓？如果有跟開我哋影片一齊做運動嘅時候咧，應該知道咧，我哋而家開始咧就應該要起身做運動噶啦吓。OK 啊，或者係腳部份嘅訓練吓，一齊做先。嗱，原本係坐喺張凳度係咪吓？兩隻手咧就撐住張凳先吓，跟住咧就劈劈行去前邊坐住啦。兩隻腳咧就行前啲啲咁多就得噶啦吓。保持翻咧小腿垂直喺地面喎，唔好行得太前啊隻腳。跟住隻手咧需要撐起自己嘅，但係留意手踭唔可以蹬行啊，記得嚇。pat pat 咧就係浮浮地離開張凳啦。如果有能力嗰啲咧就可以跣去前邊咧，個臀部咧就離開張凳啦嚇。咁隻手係撐住嘅嚇，膊頭唔好塌咗落去喎啊，依然係撐實啊 OK 啊。個臀部咧係離開緊張凳喎，其實 OK 嚇。如果唔得嗰啲咧就唔使移出去嘅，就咁升高咧就得㗎啦。好，跟住回翻後先坐翻好嚇 OK 啊，唔好蹬落去啦嚇。好，伸直腰放鬆，唞一啖大氣先。如果隻手撐唔住點算咧？咁樣嚇，咁你隻腳咧就可以褪翻埋啲嚇，或者你坐翻後少少啊。重點咧就係個臀部咧離開咗佢，跟住個身咧傾咗去前面咧，維持一陣得嚇，維持一陣咧就得噶啦嚇。好幾耐咧咁樣啊？如果跟到我哋一齊做嘅時候就跟啦嚇，跟唔到嘅話咧就自己來回停都得嘅。好，第三個動作我哋兩隻腳咧就分開啦。好，小腿垂直喺地面，呢個係我哋嘅標準嚟嘅。伸直腰放鬆，雙手咧就擺喺前面交叉啦，跟住個身係傾前嘅喎嚇，因為你要踎低起身咧要平衡翻嘅，所以上半身咧要傾前。跟住咧 pat pat 啊離開張凳咯喎，就係咁啦，係咪嚇？已經浮起咗啦，我係嘛？你見到我啊，都係靜態嘅 ，hold 住喺度 ，hold 幾耐咧？頭先講過啦，就係跟住我哋一齊做啦，跟到就跟唔到咧自己坐翻落去 ，OK， 唔好蹬落去 ，OK 嚇。好，小腿係垂直嘅，個身傾咗喺前邊 ，OK， 好，跟住輕輕慢慢坐翻落去啦 ，OK 嚇，好，放翻。鬆手啦嚇，托翻好隻腳 ，OK 嚇，好。今日嘅運動咧，暫時到呢度先嚇。大髀係大肌肉，所以做完之後咧會容易喘氣，攰攰啲係正常嘅。飲多啲水唞一唞啦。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咧，可以睇翻條片再做多次嘅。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。如果未訂閱我哋頻道咧，記得撳訂閱嗰個掣，撳埋通知個鐘仔咧，聽朝收到通知咧就一齊再做運動啦。